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好啊！我係 Miss 花梨，今日我會同我嘅小助手 Ellie 一齊同大家由一個數字零畫成一隻小烏龜。你哋準備好未呢？準備好嘅話，我哋就開始啦。首先，我哋要寫一個零字。零字好似圓形咁，亦都有啲似一個英文字 O 字。我會用呢一個數字零字做一個龜嘅龜殼，龜殼上面當然有花紋啦。首先我會畫一個六邊形，六邊形係有6條邊㗎喎，小朋友可以試下跟住畫。如果你唔想畫六邊形，畫其他形狀都得㗎喎，可以畫一個圓形、一個三角形，或者一個心形都得㗎。依家我哋分別有出面一個零字，同埋入面一個形狀。我哋要將呢兩個形狀用一啲直線連接埋一齊。我就用咗六邊形嗰6隻角，將呢6隻角同出面嘅菱形連接埋一齊。畫完之後，我覺得有少少似足球喎，小朋友你哋覺得似唔似啊？畫完龜殼，我哋就畫佢個頭咯喎。好似畫一隻腳趾公咁樣。畫完頭之後，我哋畫埋佢2隻手、2隻腳。佢哋嘅畫法同畫個頭都差唔多嘅，但係我哋記得留意返佢嘅位置。然後我哋畫埋條小小嘅尾巴。尾巴係尖尖地嘅，喺最下面嘅位置。咁樣烏龜嘅外形就差唔多畫完啦。最後我哋畫埋2隻眼睛。咁呢一隻小烏龜就大功告成啦。係咪好容易畫呢？依家我哋就有顏色啦。首先我會用深綠色油佢嘅龜殼，記得油顏色嘅時候慢慢油，唔使心急。油完龜殼之後，我會用淺綠色油佢嘅頭、手、腳同埋尾巴。呢一隻咁可愛嘅小烏龜就完成咗啦。你哋又畫成點呢？歡迎喺下面嘅網站同我分享你哋嘅作品，我都好期待呀！今日嘅時間又差唔多啦。如果你哋鍾意今次嘅教學，記得俾個 like、訂閱同埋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啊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